佢咁樣逼搶，即係話佢又包住嗰、個，即係呢個人又想去包呢個位，包呢個又想去截擊佢，即係好大可能性會係咁樣，好正常。所以佢當你咁做嘅時候，你留意下佢係咪咁樣做。如果佢咁做，而條空檔嚟出現嘅話咧，你哋成個 team 咧，呢幾個人咧就要去知道呢個息路，呢個係一個突破嘅息路嚟嘅，係咪有啲複雜？有啲複雜，因為你成個 team 嘅配合咧係有啲複雜，所以你哋一定要打 team 嘅，如果唔打 team 咧，你做唔到呢件事嘅，得唔得？第一個 scenario OK，即係話佢又想去搶你波，又想去包佢龍門，佢就由呢一度去包佢。結果咧咁樣咧就又裝呢個，咁個 B 服咧就走落嚟，個 B 服走落嚟之後咧，我哋兩個分咧，因為 B 服冇辦法去突破佢，佢可以有呢啲去突破，或者呢啲嘅突破，我哋經常用個 free man 就係喺呢度去用嘅。當我一突破咗幾個嗰陣時咧，因為我哋大家都知道我哋要做咩嘛，我哋要做 free man 嘛，一係做俾呢個，一係俾呢個嘛，我就好容易做到呢個突破咯。咁呢個角色咧，阿華哥，仲有邊幾個啊？你哋係會合作嘅呢件事。將係需要你係需要你哋去做呢件事。你做呢個角色嘅時候，當係呢個情況出現嘅時候，你做幫我。第二個唔使做身，唔使你咁俾佢就一打一打，即係佢喐，我哋就要喐，即係呢個就有嘅，係啦，呢個咪就呢個就交個一走，係嘛？我係咪練過？我哋係咪練過呢種？打開個身啊！呢幾個都要，呢幾個都要捉嘅。呢兩個幾個位，呢個咧，呢個想拉佢落嚟先，再上翻嚟，即係拉佢落嚟，再上翻嚟，即係兩個步伐落嚟，再上翻嚟，又或者佢唔喐都得嘅，呢個時候佢唔喐都得嘅，不過最好咧就拉佢落嚟，佢跟你，就先去做打出。咁呢個一路得佢啦，手上嘅都會得。跟住我哋交個波落打，佢可以交兩邊。因為呢個人需要配合咧，就將呢個人嘅人冇錯角色，呢個都係要拉走嘅啫，拉走佢，因為將呢個 gap 大啲。如果呢個叫入係啦，如果你即係佢驚你傳呢邊傳，我哋有唔同嘅 scenario，頭先嗰個 scenario 咧就係呢一個碌，露出一條咁嘅 pass line 喺度落去，落咗 pass line，我哋就用呢個 B 房嚟到做個分咧。我哋留意下呢條 gap 夠唔夠俾呢個打穿佢，呢個係即係觀察下，我哋幫佢做呢個角色。如果做唔到，佢好責任，繼續玩，繼續喺度玩，使心急，因為當我哋一起電梯嗰陣咧，我哋要啲人，咁我哋就會成個打錯。佢未必一定埋嚟，因為佢埋嚟咧，我咁樣啦，咁就散咗。所以我哋冷靜。我哋一定要嗰啲樞紐，啲樞紐唔好企喺度，唔好企喺度，一定要埋嚟，沉咗落去，令到佢內收，令到佢我哋有足夠人數去同佢猜，得唔得？OK 啊？呢個一粒波咧，係結果係。但我嘗試下做下先，我嘗試下做先。如果真係做唔到嘅，冇人鬧你嘅今日，可以做唔到嘅。今日係啊，唔係今日係冇考慮咁多嘢，跟住嗰啲嘢嚟知。唔係，我想問先，係咪呢三個係項目？藍色全部都係4個。唔係即係編制上邊啊，編制上邊中間。中間。係呢個右閘，左閘。左閘。呢個都係。呢個兩個中場嚟嘅，呢兩個係。
集一個鐘頭。然後呢兩個咧就係因為邊嚟嘅。因為其中一個可能係呢邊出嘅，只不過如果你引開佢嘅時候咧，佢喺呢度出。嗱，頭先第一個 scenario 你知啦，我哋一陣就先逐個做。聽阿 Sir 講埋另外三個先。第二個 scenario 咧，佢可以係咁走，可以係咁走㗎嘛，係咪？可以咁走。如果佢咁走，佢咁走係點啊？咯，咁咪露咗條中線俾你咯。咁你可以呢邊去，呢邊去，呢邊去得咯，甚至乎打穿都得咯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啊。得啦嘛，得啦嘛，即係呢一個去壓迫你嗰陣時，兩個線啦，呢個線啦咁壓迫佢，呢個線啦咁壓收集佢條拉，睇佢點樣去走。如果佢俾條拉佢走，俾條中線佢走，如果兩個好窄嘅呢度咁位嘅，我做到拆。好啦，第三個線啦，佢可以拍㗎嘛，佢可以點㗎嘛？呢個壓咁點啊？交俾佢咯。有個交俾六門啦。你另外一個做法咧，如果我係做標屈咧，我哋可以做過少少咁樣打佢嘅，打穿佢嘅，可以打得穿嘅，keep 住呢兩條穿。如果佢呢度落去嗰陣時係有條拉嘅，咁你就咁樣喺呢度打穿佢，係咪啊？即係你要睇下呢個 gap 夠唔夠？如果佢封咗呢條拉嘅，你咪拉過少少，打穿佢咯。佢呢邊咧，其實佢呢邊咧就自己俾你咁大個少少咧，就打穿。譬如有一台有一台波就係咁樣可以做到呢件事嘅。得唔得啊？4個線啦，最簡單嘅啦，我哋只係兩個人，我哋處理呢兩個人啫，我哋其他啲冇處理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好，好，嗱，咁我哋開始嗰陣時候，我哋先用啲空去猜咗先，逐個線交嚟去猜，做翻嗰個猜傳先，猜傳好啦，咁我